我當然知道你想講邊個啦，佢就係咧香港創作男歌手張雨晨啊 ！Hello， 雨晨，嗨，大家好，嘿，非常好 ，B 超好，你好，大家好，我係張雨晨，係啊，好開心啦！哇，好快就可以同你都見到面啦，係嘛？不如同大家都分享下你嘅近況先咧。近排有啲咩忙緊啲咩計劃咁樣咧？係近排即係除咗即係做自己嘅新歌之外啦，咁就出咗隻新錶啦，係啦，一個花啦啦嘅新嘅機械錶咁啦。係咁點解會有呢個出錶嘅呢一個嘅概念喺度嘅？因為你係咪都係啲守時嘅人啦？定係因為唔守時，所以出隻錶去鞭策下自己咁樣啊？就係因為唔守時，所以先至要出個錶帶住自己，帶住俾自己睇，時間到啦咁啊！係，雨晨都係講笑啊，真係。係因為我其實係由細到大咧，都好中意戴錶，同埋都係真係有 collect 錶嘅，即係收藏，所以都好希望有屬於自己嘅錶。咁今年年頭嘅時候就出咗隻陀飛輪啦。咁但係因為陀飛輪唔係個個場合都戴得到啊嘛，即係比如話我今日去 gym 運動嘅時候，你冇理由帶住粒陀飛輪去游水潛水啊，好危險啊嘛，所以就決定即係為自己即係做一個機械錶。咁機械錶咁呢個就係防水功能高啲，咁又可以做多啲運動，乜都可以用到，咁就整咗個比較 sporty 啲嘅一個錶俾自己咁樣咯。係咁啊！見到咧，雨晨之前同我哋分享過咧，我呢隻錶嘅設計都幾得意嘅，卡通咁樣嘅喎。係啊，因為我自己即係做咗一個 IP 啦，咁嗰隻 IP 就係一隻烏蠅嚟嘅，咁呢隻烏蠅咧就叫花啦啦嘅，咁就我都覺得佢幾得意嘅，因為佢成日會換唔同嘅衫啊，會做好多嘢咁樣，即係佢已經係好似我仔咁樣啦，係啦，咁呢隻錶咧就會睇到佢係企喺中間啦，咁因為烏蠅通常大家會即係聯想到嘅就係一篤屎啊，係啦。係啦，所以佢會有一篤屎就係圍住佢，係咁不停地轉嚟轉去。咁嗰篤屎去到邊咧？就係而家係幾點鐘咁樣咯。哇！呢個設計幾特別，咁即係分針嚟嘅，嗰個係。同埋我覺得係啊，分針時針。阿雨晨，你嘅喜好都幾特別。當人人都好討厭烏蠅嘅時候，你居然選擇烏蠅成為你嗰個角色。係啊，因為我覺得其實係咁嘅。點解會諗到設計隻烏蠅咧？係因為有一次好耐以前啦，我就坐喺張食飯台啦，咁我睇到隻烏蠅喺嗰度，我睇到佢不停喺度係咁捽手，又洗佢對眼啊，又洗翼啊，係咁不停地捽，我就覺得好好奇啊，點解會咁樣？跟住你發覺咧，原來其實佢哋係好愛乾淨嘅，只不過係話佢哋成長嘅環境咁樣啫嘛。咁佢哋係點解要抹手洗手咧？因為食嘢佢嘅味覺全部喺佢嘅手度啊，所以如果佢唔洗手嘅話咧，佢食唔出佢食緊啲乜嘢。係，所以我就喺度諗啊，如果今日有隻烏蠅，咁你俾個好乾淨嘅環境佢，咁唔通佢想食垃圾咩？佢都想食牛扒啦，係嘛？係啦，所以我就覺得其實烏蠅係可以係一個好乾淨嘅一個昆蟲咯。係，即係可能我哋世人即係誤會咗佢，以為佢成日好中意啲污糟嘢，有時可能佢都會中意噶嘛。所以雨晨冇養烏蠅噶嘛，係咪？自己屋企我冇養烏蠅嘅，但係烏蠅嚟嘅話，我唔會拍。即係佢嚟嘅話，我唔會拍走佢咯。係咁，所以如果 fans 嚟講咧，可以更加留意下啦。雨晨呢啲咁嘅新嘅產品啦，係咁啊。我哋當然啲歌迷嚟講咧，最近都聽到你嘅新歌啦，《I Find My Way》啊，呢一首歌，我話同你係有好多嘅關聯嘅喎，同你特別個，有自己作曲添啊。係咁，當然同呢個劇集都有關聯啦。係冇錯，咁其實當時接到呢一個通知，就係可以為劇集寫一首歌嘅時候，其實我係好開心同埋好感動嘅，因為由細到大真係睇住 TVB 啲劇大噶嘛，咁都係好希望可以有一首屬於自己嘅作品喺入邊出現，咁就呢次就終於有呢一個機會啦，就可以寫佢嘅主題曲同埋片尾曲啦，咁就。寫嘅時候，其實我寫咗好多個版本嘅，寫咗好幾首唔同嘅歌，去俾佢哋揀咯。咁佢哋就到最後係揀咗 I Found My Way， 所以係真係好開心。同埋呢隻歌，我覺得佢已經唔係單單 for 一個劇集咁簡單。佢其實即係如果睇個 MV 入邊嘅時候，其實個 MV 係講緊我呢一年入邊所經歷到嘅嘢啦。即係由我出嘅每一隻歌，我開過嘅每一場 show， 但係我哋係用一啲即係一啲意識去 metaphor 去呈現出嚟俾大家睇。咁樣就係其實係講緊我呢一年入邊，其實真係揾到我自己
好想要嘅嗰一條路，同埋真係做翻自己想做嘅嘢。咁樣咯，係咁講到 MV，如果大家又睇到有好多嘅類似 animation 啦，咁當然亦都有雨神嘅，即係自己親自嘅一個表演咁樣，同埋嗰個 character 咧做得真係好似你啦，咁樣多謝卡通嘅雨神係卡通版咁。但係你話呢個要好多謝你細佬嘅喎，呢個細佬係咪完諗晒所有嘢定係點樣嘅？係啊，其實我呢個時候我其實真係將個波抌咗俾佢，跟住我就走咗啦。係啊，我就同你講，係啊，我就因為我幫佢寫咗佢嘅電視，因為佢拍一部電視電影啊嘛，喺馬來西亞。咁我就幫佢整咗首主題曲啦。咁嗰時候我就同佢講啦，嗱，呢個世界咧係冇免費嘅午餐，兄弟咁我就話係啊，兄弟先至要咁講。咁我就同你講啦，嗱，我就幫你整咗隻歌啦，咁好簡單嘅啫。你就幫我整翻個 MV 啦，咁佢又講，哇！但係整 MV 好似好大工程喎。我講唔通你認為寫歌好簡單咩？講真話，大家都要喺度啊，攤開晒。係啦，係咯，即係跟住就佢就話好啊好啊，就幫我拍咗隻 MV。咁佢嗰個時候佢就話佢好想要 try。即係因為而家其實 AI 創作影片啦係已經好成熟噶啦，咁佢就話不如我哋試下即係真人同 AI 再 cross over， 跟住因為佢知道我好中意 cartoon 啊，好中意打機啊，好多 characters 係好中意嘅，佢話不如我將你中意嘅嘢就全部變成你嘅 character， 咁喺個 MV 度出現，咁即係好似 multiverse， 話穿越唔同嘅多元時空咁樣睇到唔同嘅你。我講幾好喎，咁過後我哋就開始諗下，同埋俾啲劇本佢咁樣，咁佢就將成件事情度咗出嚟啦。哦，哇！咁但係知道啦，做 AI 嘅你嗰啲嘅生成嗰啲咧影片都好啦嚇，喂成日都係有啲嘅有啲唔如意或者有啲瑕疵喺度噶嘛。咁啊，雨神你有冇話即係話睇翻個片，或者係話睇下知唔知道個製作嘅時候，即係使唔使 run 好多次啊？定係點樣去試翻先能夠有呢個最尾嘅版本出現咧？我個角色唔係好似我咁靚仔喎，真人咁。唔係佢其實佢 render 嘅時候，應該我覺得佢係搞咗好耐噶啦，因為佢通常咧佢 send 俾我睇嘅時候咧，都係半夜4-5點嘅時候啦，佢就會 send 一個 version 俾我睇，佢就話嗱，你睇下而家呢一 part 好唔 OK？我講呢啲 part OK 喎，咁 OK 啦。咁佢又唔見咗噶啦，咁咧又隔咗1-2日過後咧，半夜佢又再嚟多一次，咁咧有我其實有音樂咧，我哋係有 touch up 咗嘅，係有改咗嘅，但係其為咗要改嗰音樂咧，而係佢要將成個嗰一 part 嘅嘢全部改晒，係啦，同埋佢就講，因為其實 AI 佢講，因為你 generate 呢個 video 咧，佢唔係每一次都一樣嘅，咁佢有可能佢出嚟今次嘅係好好睇。但係某個部分咧，可能無端端變咗6支手指嘅，係啊，有啲嘢奇嘅怪咁樣啊，係啦，咁佢就話變成佢需要不停去 try 到咧係可以足夠地可以俾佢攞嚟做剪接咁樣咯，係啦，所以佢都即係花咗好多心機落去呢隻歌度。哇！呢一個 MV 真係用咗好多嘅心機啦，咁當然亦都係阿雨神啦，用咗佢嘅即係方法咧，令到細佬咧去幫佢。咁背後意思係要等價交換嘅，所有嘢都係 call 啦。知道呢一個故事係咁樣。咁當然真係講到雨神啦，咁當然係參加咗中年好聲音3啦。咁其實嗰陣時參加嘅時候咧，雨神你有冇諗過？雖然你知道一直都有登台啊，你都有做幕後去去幫唔同嘅歌手去做歌咁樣啦。有冇諗過自己會有咁好嘅成績咧？其實係冇嘅，因為我參加呢個比賽，當時其實係真係以為想放棄，想翻去馬來西亞噶啦嘛。因為我嗰個時候嗰一刻其實係住喺台北嘅，咁我就諗住橫掂個打算就係2026年就要翻馬來西亞陪屋企人咁樣揾個即係同屋企人做翻自己 business 啊咁樣，就冇諗過要做啲任何音樂上嘅嘢嘅。但係睇咗呢個比賽嘅時候，我就話：哎呀，不如去玩下啦，因為自己中意唱歌啊嘛。咁同埋呢個平台真係可以俾你發揮到好多，同埋我都希望可以喺網上邊留翻啲自己嘅即係最新嘅足跡啦。即係 footage 到，係啊，即係至少你 YouTube 睇到，哇！即係我都唱過，係啦，係啊，我都喺度，我都唱過呢隻歌噶。嗱，哇，我都唱成咁，哇，點？即係都其實一開始只係抱住呢一個諗法。同埋，因為我好中意香港，所以我都好希望可以喺香港度住嘅。咁就
參加比賽嘅話，只要你唔淘汰，咁你都需要喺香港度。咁我就喺度諗咁我至少都可以住上幾個月，哇，1-2個月都住到啩。咁我就不如 OK 啊，嚟啊，咁就嚟咗啦。幾好啊！呢個心態咁係搏咗喺香港住耐啲，所以就表現得好啲比賽又啊，就留喺香港就參加比賽原動力啊！哇，好嘢！係啦，就為咗嗰碗燒肉飯，咁就唱多隻歌。哇，OK！嗱，咁頭先講到啦，宇晨咧其實細個咧都去咗好多唔同地方登台啦。咁今次嚟到加拿大呢一邊啦，喂，首先講下啦，過去嘅啲登台經驗嚟講，有冇啲係比較係搞笑有趣嘅難忘嘅經歷咧？難忘經歷啊，我覺得有一次係喺馬來西亞嘅，咁嗰個時候係咁我冇記錯喺沙巴。喺馬來西亞一個地方叫沙巴嘅，咁係我嗰時喺嗰邊比賽嘅時候，因為佢係喺一間即係嗰啲水係 club 啦，即係水係 club 啦，好暗啦，跟住佢舞台燈光就唔係嗰啲演唱會 feel 嘅，就真係暗暗地咁嘅。我唔知道原來個舞台係唔係咁大個啦，咁我就演唱唱下嘅時候，我就後退啊嘛，後退向後行咁樣，就唔小心一腳就叉錯腳。就無端端咁唱下就，我唔見咗，我原來我跌咗落個台下，係以為你有特別嘅安排，呢個效果幾好喎，係啊，即係唱完啦落場啦，哇，原來有升降台嘅呢邊，唔係，其實我係跌咗落去，哇，係啦，但係冇事嘅，安全嘅，係咪都係安全嘅，因為佢唔係到好高啫，佢真係差唔多到我腰個部分啫，係，所以佢唔會到好高，係啊，即係 OK 啦，即係好想。即係好彩跌落去嘅時候，即係咁啱可以即係撳住個地，所以就冇即係個頭就冇冚到落個地度嘅。係啦，即係不幸中嘅大幸啊，都係啊。表演嚟講，最尾結局點樣樣咧？有冇啲咩？最尾結局咪再爬翻上個台繼續唱埋隻歌。至少冇喺度大嗌咁樣啊嘛，咪可能有。係啦，冇啊，人都咁勁，我專業你個音都冇走到咁。我覺得應該有嘅，應該係無端端唱下唱咯，一聲咁樣就唔見咗。不過你少少嘅呢個嘅難忘經驗係咁呢一款嘅登台，當然就同一班嘅即係觀眾啊，就好近咁樣啦。之後嚟緊喺加拿大演出咧，都係好近嘅。咁啊，宇晨expect 呢一款嘅即係譬如登台啊，或者演出你最享受係咩嘅 element 咧？除咗自己可以唱歌去分享你嘅音樂之外，我其實唱歌嘅時候咧，我反而好多時候係好專注睇台下啲觀眾嘅表情。係啦，我係好專注睇佢哋嘅表情。concert hall 入面睇唔到啲表情嘅喎，咁呢啲咪啱晒嚟咗登台一款嗰啲。係啊，但係台係如果喺 concert 嘅時候就係睇第一排、第二排一定睇到咯，比較 clear 啲咯。係啦，因為點解會中意睇佢哋嘅表情咧？因為比如話係如果今日咁啱我講咗個笑話，咁我睇到佢哋笑嘅話我就會好滿足。係啦，同埋即係我覺得有時候即係一個人嘅表情，聽緊歌嘅時候嘅表情，其實好多時候係可以。透過表情去講咗好多佢自己嘅心情俾你知，係啊，所以我會好 enjoy 去睇，所以我都希望可以 feel 得到佢哋當下 feel 到嘅係乜嘢，即係睇下佢哋有冇共鳴啊，或者係咪表演歌啊，同你一齊唱啲啊咁樣嗰啲啊，係啦，所以就好中意睇台下啲人嘅表情，當台下越 high 咧，我就會越多 energy 咯，因為我覺得呢個其實係一個互相嘅。係一個即係一個 circle， 佢哋俾幾多 energy 入嚟，我嘅 energy 就會有幾多 return 翻出去咁樣。OK，咁如果所以大家咧有買咗呢個明月星辰賀中秋呢個嘅晚會嘅飛過咧，大家觀眾啊，現場觀眾啊，一定要俾多啲 energy 啊，宇晨咁就。咁我想問下宇晨有冇啲咩嘅特別嘅嘢係特登為着加拿大嘅觀眾去預備嘅咧？今次呢一次啊，其實應該係講個歌嘅 song 嘅 rundown 咯，因為有啲歌係可能之前唱過只係唱過一次咁多嗰啲，即係因為呢次係我第一次，其實係我第一次去加拿大啦，我從來未去過，係好期待嘅，所以亦都係第一次見到加拿大呢邊嘅fans 啦，所以我都希望可以俾啲比較 fresh 啲嘅嘢佢哋睇，係啦，即係包括演出服啦，都將會係全部從未着過嗰啲咯，即係全身咁樣去過去，
去做一場演出俾大家睇。係有心思嘅呢個係啊，大家可以期待下。喺歌單方面，譬如話曾經係譬如話呢個係最大家好流行聽到嘅喺譬如比賽裏邊曾唱過嘅歌，會唔會都有咧？代表作嗰啲嘢？一定會有嘅，因為大家都係透過呢個比賽認識我噶嘛，係啦。但係都會有一啲係演唱會入邊嘅 song list 咯，因為喺香港嘅演唱會同埋澳門演唱會，即係加拿大嘅朋友未必有機會睇到。所以我都希望佢哋可以睇到呢場 show 嘅其中一部分，所以我都有將一啲係演唱會入邊嘅，即係原汁原味嘅音樂帶過嚟加拿大同大家分享。哇，正！但我想問會唔會有新歌聽到先？係啱新嗰隻歌，新歌係啊，一定會有，係啦，新歌大家一定會聽到噶，放心。OK， 喂，聽聞話咧，你之後除咗話係嗌翻埋 way 之外咧，嚟緊亦都會有再出新歌㗎，係咪啊？係啊，冇錯啊，係嚟緊咧會有7月20號就會出呢首新歌啦，就叫做《迷戀有害》嘅。係好夢幻喎，聽到首歌。呢個亦都係咪你自己作曲㗎？呢個係自己作曲咯，自己作曲。跟住呢首歌咧就同大家以往聽到嘅張雨晨又唔一樣啦，因為其實喺個比賽入邊咧，即係我係用 R&B 嚟。即係入選㗎嘛，係啦，亦都好多朋友就問，咁點解你唔出一隻屬於自己嘅 R&B 嘅歌咧？咁所以就呢一次咧，呢首歌就係好 R&B， 同埋係比較輕鬆啲嘅、浪漫啲嘅 feel 㗎啦。哇！原來雨神係特登為咗我哋設計呢首歌，我哋嘅頭嘅 initial 就係 R&B 嘅，多謝你啊，雨神。哇！係喎，好正係，點都要攞翻關我哋事嘅真係啊！係啦，冇錯。咁我哋今日好高興啦，可以同雨神去傾偈啦。雖然話唔係好長，不過令到我哋都可以了解雨神更加多。咁所以大家如果有呢一個明月星辰賀中秋嘅一個嘅，即係入場門券嘅時候咧，就要好好享受雨神嘅演出啦。係啦，當然啦，如果你買唔到飛嘅朋友都唔使失望啦嚇，繼續留意雨神嘅社交媒體啊，係嘛？追蹤佢嘅近況咪得咯。好啊 ，thank you，唔該晒雨神，雨神，我哋期待你過嚟溫哥華啦。好啊，thank you，好啊，thank you，拜拜。拜拜。